你哋知唔知神山上邊嘅煤氣筒係點樣送上去嘅呢？我以為今次上山最辛苦嗰個係我，原來根本唔係。神山真係有的士㗎，不過唔係車，係人啊！老實講啊，我真係估都估唔到呢個世界上竟然有咁樣嘅份工。Bag abang berapa kg? Bag berapa kg? 20. 20公斤啊！20公斤啊！太恐怖啊！我而家呢個自己嘅 bag 咧，大概4啦，即係放啲水啊。哇！仲要開始落雨添，隻手啊真係麻痹晒，不過同自己講撐住啊！行咗6個鐘，終於到半山啦！我以為今日已經夠辛苦啦。原來凌晨2點半先係真正嘅開始。